呢日一个商场相当热闹啊，有洪家豪、云浩影同乐队 One Promise 轮流演出，带嚟唔同音乐风格嘅作品。为咗近距离见偶像，粉丝们都一早带埋应援物品到场霸个靓位啊！咁同埋今日太熱啦，咁都辛苦佢哋啦，多謝佢哋，咁即係又要早嚟，可能霸位啊咁樣，所以都好開心啊，真係。見到你都好識諗粉絲喎，就係咧，即係頭先同佢哋一齊大合照啊咁樣。係啊係啊，我其實每次出去我哋都會有影相做留念嘅，咁就粉絲都好好好 sweet 嘅，有啲會寫每次 event 都會出寫信俾我，寫信添喎，係啊，會 keep 起曬會睇。家豪九月将会同好兄弟 MC 张天赋开 show， 最近见家豪默默做运动，唔通佢打算操机，到时派福利。你知啦，其实我呢啲30岁，其实再唔即系啲新陈代谢慢啦，咁就要慢噶啦，慢噶啦，系啦，咁就要即系整快翻少少啲新陈代谢啊，咁啊个人好睇啲咁样，同埋我觉得我做完运动个人开心咗嘅，系啊咁样咯。最近有做啲咩运动啊？唔系就系做海上冇啊，因为我自己其实麻麻地，水上唔系其实唔系麻麻地，可能系根本就唔识，咁就水上活动就少咯，咁同埋水上活动好似都好多要好多装备咁啊，我又懒啦，同埋又远啦，咁我就唔去啦。乐队 One Promise 早前落区举行巡唱，每站都有屋企人同朋友嚟支持，估唔到呢日演出成员 Sora 嘅仔仔都有到场撑爸爸噃。佢呢排都有出嚟噶，因为天气好咯。因为天气好，系啊。你自己系咪都即系有佢喺台下边见到你唱歌，特别唱得兴奋咧？我玩得特別興奮，我亦都好想望住佢，但係佢冇望住我咯。啊，咁但係佢聽住音樂係會手，即係會跳下舞。佢而家開始可能到咗中意出去跳舞嘅年紀啦。淨係聽我哋嘅歌先跳定係咩？聽咩歌跳？遲啲可能 band 會加埋 dancer 咁樣咯，就佢喺我哋 MV 裏面咯。有冇諗住特別嘉賓啊？即係年尾咁樣。特別嘉賓就可能睇下佢小朋友得唔得啦，咁係啦。唔係認真講，可能就請 Joey 哥啊，或者 Randy 我哋兩個監製啊，或者可能再諗下我哋以前有啲同啲唔同歌手嗰啲 collab， 我成日都自私諗下可唔可以邀請到佢哋嚟同我哋唱翻嗰啲版本咧演唱會度，咁就睇下同公司傾下先。